今次同大家介紹個菜式咧，喺法國南部非常之流行嘅，就係燒楊柳拌呢個普羅旺斯燴菜啦。首先我哋開咗個火先，落少少橄欖油。咁楊柳咧，我哋用少少鹽啦，少少嘅胡椒幫佢調下味先。咁啊，記住兩邊都要落嘅喎。你放楊柳落去咧，要聽到有聲嘅。呢個步驟好緊要嘅喎。我哋盡量將楊柳咧底面同埋側邊咧燒到佢焦香，要鎖住嗰啲肉汁啦，係咪？咁一陣間咧，我哋用咗好低溫嘅方法去煮佢。我已經預先咧將個焗爐咧校到100度，將呢個楊柳焗佢最多係45分鐘到啦。嗱，喺個楊柳咧仲喺個焗爐焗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準備埋呢個法南嘅普羅旺斯燴菜啦。台面咁多嘅材料咧，我哋將佢冚唪唥切晒粒佢。法南嘅燴菜咧，佢配好多嘢都得嘅。如果你係素食者咧，就咁炒咗呢個餸，加少少芝士上去焗香佢咧，都好好味。切晒粒啦，我將啲洋葱啊、甜椒啊同埋呢個青瓜咧擺咗落去先。好簡單嘅調味，淨係優質嘅橄欖油、鹽同埋胡椒啫。嗱，我哋用個中大火炒佢4-5分鐘到啦。我哋可以加埋番茄同埋香草，炒多個2分鐘。普羅旺斯燴菜我哋搞掂咗啦。我哋將楊柳切咗片之後咧，放上去呢個普羅旺斯菜上邊，咁就搞掂晒嘅啦。